你咁揸車，知唔知好危險㗎？喂，你點啊？你一定要振作啊！冇事嘛？對唔住啊，都係我唔小心，真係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喂，你支持住啊！我而家即刻叫教鬆車。咩話？斜谷前輩遇到交通意外，係幾時啊？係尋晚啊，喺秋明落車嗰陣撞埋路邊。佢個傷勢點啊？下次再嚟。咁佢嘅傷勢又冇乜大礙嘅，算不幸中大幸啦。不過精神咧就好似受到好大嘅打擊。佢揸嗰架車已經撞到散晒。咁今個星期六嘅交流戰咪冇人出賽咯？呢層我都頭痛緊啊！睇嚟我哋要穩定個人代佢先至得啦。歡迎光臨啊！哦，阿慈谷係你啊？你冇事啊嘛？咁快出院嘅？我架車點啊？喺工場度，不過未曾修理好啊，因為嗰啲零件仲未集齊，所以咧要等一排先得啊。有冇人啊？我想買啲炸豆腐啊！唉，多謝喎。嗯，你出咗事咩？係交通意外。冇幾多日就係交流戰啦，你打算點樣啊？我今次到嚟就係想揾藤原先生你幫忙。揾我幫忙？係啊，喺後日嘅交流戰，希望你能夠代我出戰。求你幫下忙啊，藤原先生。哎呀，好痛啊！我條頸啊！唔好死喎！我知藤原先生你一定明白飛車手嘅心情嘅。身為本地嘅車手係唔可以輸噶。你諗清楚啲喎，你要揾我呢個老人家代替你出戰，會唔會有啲問題咁啊？我本人係個秋明長大嘅飛車手，而佢哋赤城 Westons 竟然當秋明嘅飛車手通通都冇到，太過分啦！我真係好嬲啊！我一定要佢哋班人知道喺秋明呢度係有一啲好有實力嘅飛車手嘅。藤原先生，你可以幫到我哋嘅。你咪曾經擊敗有赤城最快之稱嘅高橋兄弟嘅咩？求你幫下我哋啊，藤原先生！對唔住啊，我哋已經收咗工啦。唔好講咁多啦，高辛烷值汽油入滿嘅。咁招積揸住架86學人用高辛烷值汽油。又一啊，係咪你講嘅？係你將我嘅事講咗俾池谷嗰個人聽嘅？係啊，我不過係講事實出嚟啫，有啲咩問題？嗰個池谷真係死纏爛打，佢今日又嚟揾我，佢個頭仲係紮住繃帶，佢叫我代替佢參加交流戰，我唔係話討厭佢。咁咪得啦，點解唔試下代佢跑啫？池谷呢個後生仔唔錯噶。咪講笑啦，啲細路仔鬥氣唔需要大人出面嘅，我唔想違反我做人嘅原則。細路仔嘅事由細路仔出馬，咁就冇問題啦。啊？你嘅意思係話拓海？冇錯啊，佢嘅技術都唔錯啊。佢嘅技術仲未夠班嘅。不過如果係落秋名山斜坡，就應該冇人可以贏到佢嘅。嗯，當然梗係除咗我之外啦。你真係死都唔認輸。嗰個細路份固執，同我係有幾分似嘅。不過講到飛車，佢根本唔係一個好願去做嘅人嚟嘅。好啦，睇在嗰個池谷頭上嘅繃帶份上，試下度條橋出嚟啦。
你應承我就唔能夠反悔噶啦，因為我最討厭嘅係一啲食煙同埋唔守諾言嘅人噶。今個星期日可唔可以借架車俾我揸出去啊？星期日唔得啊？點解啊？放心喎，我朝頭早唔會唔幫你送貨噶喎。唔係呢個問題啊，只係星期日我要去商會開會，一定要用車啫。真係啊？今次弊啦，因為我喺嗰日一定要用車啊。係咪約咗女仔啊？你唔好理咁多啦，你借架車俾我用啦，好唔好啊？架車又唔係咩靚車喎。總之我一定要啦。你冇車時撻得着架車咩？條匙我用條繩掛咗喺條頸度。好卑鄙啊！如果你一定要用嘅，我可以考慮嘅。啊，真係嘅？不過有一個條件嘅。條件啊？喺星期六晚，你要用嗰架車教訓嗰隊自稱赤城最快嘅車隊，就喺秋名山落斜路。啊，你話咩話？點解啊？如果你答應嘅，我可以無條件借架車俾你，而且仲幫你入滿油佢添。幫我入滿油？幫我入滿油？呢個條件對我嚟講太吸引啦，因為我都冇錢入油。點樣啊？你俾我考慮下，我先答你啦。好，冇問題，你慢慢諗清楚啦。我入嚟啦，係啟介啊！你嚟就啱啦，因為我有件事想問下你。有咩事啊，哥哥？係關於上次你喺秋明見到嘅嗰架白鹿嘅，你再諗下，理論性咁樣講下佢嘅表現。哥哥啊，求你放過我啦！我同你唔同噶，我係唔擅長理論性嘅嘢嘅。我唔係經常都同你講揸車技術最重要嘅就係呢一度嘅咩？咁點同呢？你只要跟住對手嘅後面，你就乜嘢都知道晒啦。連對手嘅癖好啦、缺點啦，仲有架車改裝咗啲咩，你都知道。哥哥，你嘅分析能力真係好似妖怪咁啊！講真啦，好似你呢一個咩都唔諗都可以跟得上我嘅車手，你比我更加似隻妖怪啦。以你嘅技術，如果再加上理論，實可以成為頂級嘅車手啊！我上次係輸喺對山路嘅熟悉程度同自己大意，我從來都未受過咁嘅屈辱嘅。坐喺嗰個白鹿裏面嘅，一定係隻怪物嚟噶。係隻怪物嚟？我開始覺得好有趣啦。聽日嘅交流戰，我就同你一齊去啦。落海啊！星期六終於都到啦！你講咩啊？講咩？係赤城 Red Suns 同秋明 Speed Stars 嘅交流戰啊！你唔記得啦？你應承過我，話借個白鹿出嚟一齊去睇噶喎。係，關於呢件事咧，突然出現咗一啲好麻煩嘅事啊！你話咩話？拓海啊，你唔係想話我聽你臨時又唔想去係咪啊？我唔係咁嘅意思，你唔好誤會至得噶。如果你喺呢個時候話唔去嘅話，唔理你有咩原因都好，我話過實會同你絕交噶。我日日數手指啊，都係為咗今日噶咋。我都知道。打攪晒啊！要炸豆腐啊！又係你啊！哼，睇唔出你都幾煩噶喎。藤原先生，求你代替我去今晚嘅交流戰啊！我今晚好可能都會去嘅。好，我話我可能都會去今晚嘅交流戰，不過即係可能嘅啫。你講嘅係真嘅？我條頸啊！喂，點啊？你冇事啊嘛？你到時真係會嚟噶？我唔可以確實答你，不過應該都有50%機會，我係會去嘅。今晚會幾時開始啊？集合嘅時間係今晚8點，比賽嘅時間就係10點。今晚10點。如果今晚過咗10點，你都仲見唔到我嘅白鹿嘅，咁你哋就唔使等我噶啦，自己另外想辦法啦吓。我哋會等你嚟噶，藤原先生。
我相信藤原先生你絕對會嚟噶。唔係絕對，我只係話50成機會啫。唔係嘅，我知道你係打算去嘅。我哋秋明 Speed Stars 車隊到時一定會等你嘅。我走先啦。藤原先生，今晚10點鐘喺秋明山山頂見啦。對住啲咁有熱誠嘅人，硬係有啲心軟。如果妥佢唔去嘅，就由我代替佢啦。哦，弊啦，我鬼咁熱血沸騰添。Initial D。Initial D。你遇到啲好開心嘅事咩啊？啊？你今日同平時好唔同喎。真係咁咩？乜我平時唔係都係咁樣嘅咩？你心情特別輕鬆咁喎。咁啊，因為我諗起聽日可以同朋友一齊去海灘啊嘛，所以特別開心啊！你所謂嘅朋友係咪男仔啊？唔係，點會係男仔啊？我約嘅當然係女仔嚟啦。係咩？不如而家車你去百貨公司買件泳衣俾你啊！唔使啦，我自己已經買咗一件噶啦。泳衣使乜要2件咁多喎？我好想睇下你着泳衣係咩樣。乜你咁古怪噶？你明明咩都睇過晒噶啦，你真係鹹濕噶。唔知聽日係咪晴天呢？你唔好問埋晒啲不知所謂嘅問題啦。聽日全日本都係晴天嚟啊！乜你聽日會出街咩？我去海灘啊！海灘？真係羨慕死人啊！你知唔知我行去海灘玩爛咗好耐噶啦？你啊，要老實講啊，係咪同女仔一齊去玩先？係啊。係邊個嚟㗎？個女仔我識唔識㗎？靚唔靚㗎？係咪好好身材㗎？都算幾靚女噶。茂茂，係茂茂下樹。你唔叫我去實在太過分啦。對唔住阿樹，因為茂木佢冇打算約你，所以我先冇同你講啫嘛。下次再約過你啦。你唔好喊啦，好唔好？今晚嘅交流戰你認為點啊？聽講 Red Suns 周圍咁去撩人哋玩交流戰，到今時今日都冇輸過，係全勝嘅。未比賽已經分咗勝負啦，秋明實全軍覆沒噶啦。不過講到尾，群馬最快嘅都唔會係 Red Suns，而係我哋妙義 Nikes 啊！唔好講咁多，我哋去啦。出發啦！我呢部純賽車血統嘅 Skyline GT-R R32誕生嘅目的就係成為無敵戰神，絕對唔會輸俾赤城啲咩老土 Rotary 嘅。好犀利！山上面好似舉行咩節目咁。睇嚟池谷嘅車隊同赤城最快嘅車隊，佢哋呢一場交流戰喺附近都惹起咗好大嘅轟動。到底邊個會贏？始終拓海嘅86，亦即是文泰嘅86，睇怕都唔會輸嘅。我真係好耐都未試過咁熱血沸騰啊！哇！犀利啊！集合咗咁多人喎。有咁多人集合喺度，喺秋名山嚟講都係第一次。係因為 Red Suns 會喺度表現佢哋嘅速度，所以先至咁多人喺度集合啊！如果我哋輸咗嘅，就認真冇面啊！係啦，池谷啊，關於嗰架86嘅事究竟係點㗎？究竟係咪真嘅，池谷？係啊，我唔係完全唔信啊，但係一架86又的而且確難以令人信服。高橋啟介嗰架 FD3S 係一架專用嚟跑山嘅車嚟嘅，唔止咁啊！有傳聞話佢好容易就可以輸出350匹馬力，力量相差實在太遠啦。就算淨係比賽落斜坡啊，86無論點講都冇辦法匹敵㗎。係啦，池谷，你係咪因為撞親個頭所以懵咗啊？雖然佢係86啊，但係佢並唔係一架普通嘅86。高橋啟介亦都曾經講過，佢表面係普通嘅熊貓式 Trueno，但係實際上入邊就好似一隻強勁嘅怪物。
我係絕對相信佢一定會準時嚟赴約嘅。但係如果佢真係唔嚟呢？今晚有咁多人嚟咗，我哋係唔可以俾人話我哋嘅車隊淨係識得臨陣退縮嘅。所以到時點樣啊？建議為咗 Speed Stars 車隊嘅面子，一定要搏命。都唔放有面子得去邊啦？啊！有好多架車嚟緊喎，我聽到混雜住旋轉引擎嘅聲喎。係 Red Suns 啊！終於都嚟咗啦！估唔到高橋兄弟嘅吸引力原來咁大噶。聽講佢哋兩個係高崎一間好大嘅醫院嘅太子爺嚟嘅。邊度贏到啲咁嘅有錢人啊？佢揸車叻唔叻？仲有幾多錢花費喺電油同車胎嗰度，係有好密切嘅關係嘅。托海隻嘢究竟搞乜鬼㗎？交流戰都就快開始㗎啦，佢仲未嚟嘅。我已經提醒過佢好多次㗎啦，真係激死人啦！托海你正衰人啦，我唔會再同你做朋友㗎啦。哎呀，好痛啊！我都冇係等佢啦，自己諗辦法去好過。今次比賽嘅時間就照原定嘅10點鐘開始啦。夜啲嘅時間會少啲車行嘅，所以比賽會容易啲。喺起點同終點，我哋有2個揸住無線電對講機嘅人做聯絡。而為咗可以令到參賽者安心咁比賽落去，喺睇唔到嘅彎位，我哋都安排咗職員嘅。如果迎面有車駛過嚟，就會用燈光提醒嗰啲參賽者噶啦。原來係咁，佢哋好似好熟手咁嘅。因為佢哋喺各地經常都有用呢種方法比賽噶。既然仲未正式嘅比賽時間，總之10點之前，各位車手請隨便練習啦。真係有好多人嚟咗。嗰個8路仲未嚟到嘅，點解呢？唔通佢係秘密武器，要到最後關頭先出現嘅？點啊？你係咪唔想去啊？我真係冇咩心情去咁啊。點解啊？唔通你冇信心贏？好似平時咁揸唔會輸嘅。佢嚟啦！你睇下，係高橋啟介嘅 FD3咩事啊？好犀利啊！佢速度跟得好快啊！今次輪到高橋良介啦！名不虛傳，不愧係高橋良介，實力唔可以睇小。犀利啊！兩架車已經跑得咁近啦，都唔撞喎。呢啲就係有名嘅平衡漂移啊！呢一種技術要2架車貼得咁近去做，難度係好高嘅，一定要一邊漂移，一邊可以自由控制速度同埋角度先至得。雖然好難，不過用嚟表演嘅啫，同真正比賽嘅時候係完全唔同嘅。你仲唔出現嘅？秋明嘅幽靈，你只係我唯一嘅對手。出嚟啦，8路！
乜今日唔放杯水喺度啦咩？今日唔使放杯水喺度噶啦，因為車後邊又冇載住豆腐。你今日唔係去送貨，好咁去玩下啦。記住幫我入滿油呢個諾言啊，我唔會唔記得嘅。好啦，我要出去啦，嚟啦。Never stop 止まりたくない規制になんか愛が倍してもビッグ目指すスイートワンでスイートビッグ原告音はそっちシフト自分道へかろう But I'm never gonna stop trick my dream 一なモチベーション全てのシミュレーション見ててみたってどこでもセーフティーゾーン何かを手に入れて何かを忘れてく世界が壊れても変わらない1秒でノックダウン余韻の公式へてこう貫くサウンド誇り舞う敗者地に這ういくつだけの野良木たち邪魔くさいからしかとしていこうストリーカーさあティックスイートの向こうサンテレイブナウレジョンドリーム続く果てない道を愛を過去を振り向かず受けるあなた輝いているレジョンドリーム今を生きている好啦，今日嘅嘉賓係喺赤城好受歡迎嘅高橋兄弟，佢哋係高橋兩界。快啲出嚟啦！你呢隻聰明嘅幽靈，唔係怕咗我，所以唔敢出嚟啊！請問你可唔可以贏佢啊？收聲啊！總言之，我今次無論如何一定要報仇嘅，睇住嚟啦！下一集頭文字 D 交流戰突入，究竟邊個會贏呢？係 FD 啊，定係86呢？千祈唔好錯過啊！